好啦，咁講翻2019年 Q8 嘅題目啦。咁2019年 Q8 嘅題目咧，首先啦，呢度寫翻隻記簿先啦。咁跟住咧，呢度進入記簿之後咧，咁你就要首先就係留意究竟佢做啲咩行為啦。咁呢度首先佢試驗咗平衡啦，咁就寫暫記啦，係啦。咁就首先你知樣嘢就係佢呢個不平衡嘅話咧，反映咗一個道理啫。就係佢即係佢冇任何寫即係寫咗帳啊，或者寫流傳量嗰啲啊，係啦。咁所以呢度寫啦，佢呢樣嘢太寄於求貨折求嗱，消貨折求嗱呢樣嘢我都想講好耐。咁你咧，你如果呢題做交叉剔咧，會舒服啲嘅。但係你要搞清楚個邏輯先。佢話消貨折求太寄於求貨折求嗰度，咁你就諗啦，即係本身係一個消貨折求。即係 tick 同交叉 ，tick 交叉就係咩？求貨折求咯，咁我哋就寫咗求貨折求。但實情上消貨折求嘛，消貨折求正常要係正態啊。tick 嘅話正常，消貨折求係一個費用，所以係借。好，咁所以咧喺呢個 moment 咧，就寫翻啦。消貨折求，咁太啲乜嘢咧？重點啦，太啲乜嘢咧？咁你呢度你要搞清楚啊！你話咁太係咪佢冇做到定點咧？嗱，正常講剔嘅話應該知㗎嘛，太嘅話就太應，大家要寫翻175先，就太應收啦，175。咁你話交叉邊寫咩咧？咁我知係寫715啦。咁太寫咩咧？個重點就係啦。你要搞清楚就係咩叫主角，咩叫配角。例如佢話消貨折求太寄於求貨折求寫出㗎，即係代表其實咧消貨折求嘅重點，咁佢個配角係咩？就係佢個對象。因為正常我哋講呢樣嘢嚟啦，我話我而家去購貨賒購，咁我都知道主角係咩？主角明顯就係購啦，配角就係嗰啲應收應付啦。假設我而家話我去買一個汽車，個主角好明顯就係汽車啦，配角就係嗰啲現金嗰啲嘢啦。即係要理解就係、嗰個行為，嗰、個帳，消貨折求就係個行為啦，而佢個帳就係個主角啦，你可以咁理解，係啦，有啲複雜嘅，但係總之你要記住就係、如果你簡單易記嘅話咧，你就知道總之消貨折求咧就冇記錄到啦，呢度就咁睇啦，消貨折求冇記錄到，就記錄咗求貨折求，而其他嘢就係冇問題嘅，所以應收咧係冇問題，175，佢太咗佢嘅，咁借咧就冇嘢，所以借呢度塞翻個暫記俾佢，就890。所以應收查之後咧，你就會得翻就係消貨折求175，購貨折求715，仲有暫記890。好，就做完啦，就係咁樣啫。你要搞清楚個邏輯啦。總之，我哋講緊邊樣嘢太寄於呢樣嘢嘅話，總之就係嗰樣嘢冇做到，就寫咗求貨折求，但係其他嘢冇錯嘅。重點係其他嘢冇錯。跟住第二個 point 啦，日記簿多計，咁日記簿嘛，簿多計嘛，所以日記簿多計咗嘅話，要理解就係佢係要寫。即係佢購貨度多計咗啊嘛，咁所以基本上呢啲單方面嘅錯嘅，基本上一定係。見到日記簿、算帳同埋簿都好啦，如果寫帳同簿多計嘅話，都係單方面嘅錯，所以要暫嘅相對嘅帳。所以呢度購貨日記簿多計，即係購貨要減翻啦。購貨減翻就減840，而呢度就寫暫記。好，再落之後，應計薪金並冇承前。你要理解咧，試算表咧，我試算表 T 字帳啦 ，T 字帳咧，永遠佢哋所有數借同埋貸加埋一樣噶嘛？點解啊？因為試算表嘛，即係試算表，我哋假設呢個係27年嘅12月30號，佢就冇寫到
阿英計薪金，冇寫到應計薪金嘅問題啊！冇寫到應計薪金，咁我哋就會令到兩邊唔平啦，而佢就會帶咗去下一年度，即係喺我哋18年嘅1月1號個試算表已經係會少咗1嘅薪金，因為理解就係所有寫低試算表嘅嘢咧，咁講正常嘅帳啦。如果我哋上年嘅嘢咧都帶下一年嘅話咧，都係變咗乘上，而我哋要確保就係乘上嘅所有嘢都要係齊晒嘅。如果唔齊漏咗樣嘢嘅話咧，就會導致我哋係唔平衡，所以會導致咗我哋而家出現咗暫記呢個問題。所以我哋知道就係、原來我哋有暫記嘅。咁但係暫記嘅對象係咩咧？係咪直接對嗱？你記住，總之永遠都係總之你記住有暫記，但係總之係我哋係咪寫應計薪金咧？錯嘅，因為上年嘅應計薪金對於今年嚟講就唔關事㗎啦。咁我哋會即係正常咁帶去今年咧，就會喺今年度搞咗佢，就唔會帶去下一年㗎啦。即係如果而家寫埋應計薪金嘅話，就代表我哋今年有啲薪金咧係冇計到，但係個邏輯唔係咁㗎嘛，係上年有啲薪金冇計到，唔係今年嘅薪金冇計到啊嘛。所以你要理解嘅邏輯就係、你要喺呢個情況下，你要理解為，我應計薪金咧係要處理嘅。咁點處理咧？重點就係你要諗下就係、應計薪金即係上年嘅薪金，今年先俾啦，今年幫佢俾啦。所以即係今年嘅薪金，實際上我哋以為可能1萬蚊，原來嘅應計薪金300嘅，所以今年嘅薪金其實實際上咧就係俾700蚊嘅啫。所以我哋就寫借暫記貸薪金。重點係你要搞掂個薪金先，你第一個步驟應該做薪金，因為薪金你知道係減翻去，就要減翻係430。咁第二邊就寫暫記430，移除去。好，下一個辦公室設備記錄為現金銷貨。好，要售出一個辦公室設備，要以記錄為現金銷貨。咁所以搞清楚啦，佢記錄為現金銷貨嘅話咧，所以我哋就咁理為交叉咧，交叉咧就係佢嘅銷貨啦，呢就係現金7400。但實際上咧應該係點咧？變賣應該係咁樣做嘅。變賣你會記住咧，如果 tick 嘅話，你永遠都係咁樣。上高就寫累積折舊，因為係減價6500。跟住之後仲有現金，收到現金7400。之後做啲乜嘢啊？咁你辦公室設備啊，就係16300。咁你話漏咗個數喎，係啲咩咧？呢個就係平時開 T 字帳嗰陣咧，你吉咗個數咧，其實就係嗰個變賣收益定變賣損失。咁我哋睇清楚啦。佢而家好似係借嗰邊少咗2400喎。咁呢個係咩嚟咧？你諗下，正常收益係減價啊嘛，費用就係加價啊嘛。咁所以今次係喺借嗰邊，即係呢樣嘢係應該係加噶嘛，所以就係變賣損失。好，所以呢樣嘢正常要做，咁我哋可以對查啦，就查咗樣嘢，所以就寫翻累積變賣損失。仲有銷貨就 reverse 翻去啦。辦公室設備。好，跟住之後仲有賒購記錄咗喺度。佢講到明，記錄在正確的供應商，所以呢個咧完全係冇問題㗎。但係分錄卻記錄於現金購貨對象，所以呢度剔同交叉。所以供應商我仲冇問題，咁正常想剔先啦。賒購咁嘅購貨2100，跟住就係寫應付2100。跟住呢度寫翻應付咧係冇問題嘅。
重點係我哋寫翻扣退1200，咁留咗個數寫站記3300，所以應付查，所以答案就係咩咧？答案就係扣貨2100，跟住扣貨退出1200，剩低嗰個就係你嘅站記3300。好，跟住之後，佢呢度咧股份認購帳咧講到明，佢已經退款於2018年咁樣處理，適當處理，但我哋冇記錄。嗱，記住唔係冇記錄，即係我哋已經做咗 step one， 就係佢收咗認購啦。嗱，即係認購帳，即係申請人啊，收咗申請人啊。但係而家就係未做 step two 同 three， 呢兩個 step 未做到，係咩啊 ？step two 就係退。成功啦 ，step 3就係退啦，所以我做咗 step 2先。如果成功嘅話點做啊？成功佢哋仲係咪我哋嘅認購啊？唔係啦，所以寫翻，記住呢度寫股份認購帳。如果寫申請人得，因為講得明已經記錄咗喺邊個帳度，所以呢度寫股份認購帳就寫翻係成功嘅人，成功有20萬，咁佢成功咗變咗啲咩啊？記住股份認購帳係減價嘅，所以而家減翻就啱。跟住就加翻啲咩咧？加翻個普通股股本20萬。之後跟住仲有個股份認購，剩低嗰啲點啊？剩低嗰啲要點做啊？剩低有8萬蚊，點做啊？就係變咗做退款啦，退款就係寫銀行存款，就係咁多。好，跟住之後佢話啦，向董事咧作出一筆6% 嘅貸款啦。咁跟住咧，但係錯誤咧記錄為一個俾其他人同一個名嘅供應商啦。咁之後供應商咧，可能董事叫陳小明，咁個供應商就叫陳小明，就寫咗上去。所以即係我哋而家係借錢俾人嘛，所以 tick 嘅話就係冇咗啦。6% 貸款啦，正常嚟講借嘅話，咁呢個資產嚟，因為我而家借錢俾人哋。咁跟住咧就係寫現金。但係交叉係點咩咧？交叉就係我哋唔想寫咗係，以為咧我哋係現金少咗都係，但係我哋以為俾第二條友，就係應付嘅還錢，償還或還錢。所以喺呢個情況下，你點樣可以做咧？查一查啦。咁數我唔寫啊，全部都係35000，查一查。之後點搞咧？查一查之後咧，咁做完㗎啦。6% 貸款同應付，呢一度就借翻貸款啦。咁記住呢題咧要寫貸款與董事，點解咧？因為咧其實個重點係個與啦，因為你唔知究竟貸款好多情況下咧都係負債嘅。但係如果講緊個與，即係個貸款係俾人哋嘅喎，咁我哋知道哦呢個係資產嚟，係借錢俾人嘅。跟住應付就擺翻呢度啦。35000，好，跟住就講啦。之後下一個 point 咧就係賒銷11800咧借記銷貨太記於應收啦。所以下一個 point 就係唔係留一樣嘢先。見到呢樣嘢，你就要有少少提醒啊，幾 6%。你見到咧啲壞帳啊、折舊啊、percentage 啊呢啲嘢咧，就有個提醒，就可能你要做多樣嘢，唔係就咁表面。所以頭先我都唔記得咗，突然之間6% 嘅35萬咧，我哋係唔知道借咗佢噶嘛。我以為我哋還咗應付嗰條友嘛，所以我哋唔知道原來我哋要俾利息佢㗎。唔係佢係啦，佢要俾利息我哋㗎，所以我哋有利息收益㗎。
咁但係正常嚟講應該係未俾錢㗎啦，所以係應該有3個月嘅利息嘅。所以呢一度就有35萬35000乘以6%，再乘以3除12，所以呢度咧我哋就有利息收益，咁係加㗎啦，就係呢個數，就係525。咁我哋借咩咧？就係寫住應收收益，記住啊，唔係應付收益啊，唔係應計收益啊，應收收益係最好。應計收益咧之後好似唔係好接受㗎啦。好，就係咁樣。跟住最後一個 point， 佢借記咗銷貨帳同埋貸記於應收帳，咁錯咗咩啊？正常講調翻轉㗎嘛，應該係剔就係應收啦，跟住就銷貨，但係交叉就係我哋寫銷啦，跟住寫應收，所以完全調翻轉啦。所以應收寫2次，我將佢合二為一啦，就係11800乘2，整咗計到咧就係2360，銷貨都係2360，就係咁樣啫。好 IX 按金冇記錄到，咁即係交叉係吉㗎啦，冇記錄到啊嘛，咁剔就做翻應該做嘅嘢。已支付按金1700，所以我哋就寫住租金按金資產嚟嘅，因為人哋爭你嘅1700，跟住之後貸就貸俾咗錢嘛，所以寫現金或者存款啦，就係寫翻17000，就係咁樣。跟住之後咧 B 咧就要做咩？開個暫記帳。暫記帳重點係咩咧？佢轉係等於0，而有個乘上嘅。咁點樣揾咧？你話乘上冇俾你喎題目，就係同你講咗唔平嘅啫喎。所以呢度你揾翻啲關於暫記嘅嘢先。第一個啲咩事咧？扣貨、銷貨折扣、薪金。好啦，應該仲有呢度扣貨扣貨對出。咁你記住一樣嘢就係咩咧？你而家係貸翻暫記啊嘛，所以你貸翻暫記嘅話咧，就會喺佢貸嗰邊寫翻3300，但係3300你唔一定要一次過寫3300，你可以寫2個數加埋都要3300個。所以你就寫佢嘅相對嘅帳制扣貨同扣退。好，扣貨同扣退咧，一個就係2100，一個係1200。之後仲有啲咩啊？再睇下咯，仲有呢2個都係啦。咁啊，銷貨折扣同扣貨折扣。75715，跟住借咗啲咩啊？就係佢呢邊寫咗啊嘛，借啊嘛，所以就寫翻對應嘅帳扣貨同薪金。840430，咁你話咪做完咧？未，仲爭少少嘢。你話咁我哋應該睇晒㗎，應該冇晒問題啦，抄晒啦，暫記對啲嘢係。咁仲有個數唔停嘅喎，個數就係佢一開始嘅數，所以我叫佢乘上，或者叫做試算表差額啦，2920。好，講埋 C 題 ，VII 係咩㗎？呢一個佢扣貨啦，但係我寫扣退。sorry， 呢個佢本身有啲嘢冇做到啊嘛，冇做到，咁咪叫做原來咁巧，又睇錯咗喺 VII。OK， 好，佢入咗去同一個名嘅供應商，供應商同埋貸款，供應商係咩啊？應付，即係佢係負債，而呢個貸款係一個資產。咁當佢哋唔係同一類嘅話，咁呢個就係代表係原則性。同一類即係要係嗰6種同一類，例如2個都係資產，2個都係負債，咁就冇問題。但係做錯一樣嘢，2個係唔同嘅，所以就要寫翻。賒購帳佢就調轉咗嚟寫啊嘛呢度，所以呢一個咧，我哋叫佢做顛倒帳，佢完全調轉咗2個帳都係。之後最後一個啦，佢冇記錄到，所以呢一個就係我哋叫佢做
遺留錯誤。好，就係咁理解，就係咁多。